今日天氣好凍，我就打算做一個魚湯啦。嗱，我呢度咧係一條800g 嘅新鮮嘅鯽魚，就已經咧買翻嚟咧，佢幫我清理好晒咯喎，所以好開心啊，做少啲嘢。好啦，嗱，咁條魚咧，我首先咧就會喺佢兩面咧，每面切幾刀。就係呢度800g 嘅一條嘅白蘿蔔。嗱，白蘿蔔嘅好處咧，佢就係潤肺止咳啦。咁佢本身嘅性質咧係比較寒涼㗎，咁所以對於如果乾咳啊，或者你咳嗽嘅時候咧，咳聲比較大啊，啲痰咧比較熱一啲㗎。我哋話嘅熱咳咧都非常有療效㗎，亦都有通便嘅功能啦。但係咧就如果你係寒咳，即係話通常係夜晚咳同埋咳嘅時候咧，嗰個痰咧係好稀薄水樣咁嘅咧，就唔適合咧食呢個白蘿蔔㗎。如果你係脾胃虛弱，個人平時好容易腹瀉嘅咧，都唔適合食呢個白蘿蔔。首先咧，我哋就將佢皮咧去咗先啦。去咗皮之後咧，就去頭尾啦。1寸到嘅魚塊，切咗片之後咧，就每一片再將佢1開4切開。片嘅薑啦，10粒洗乾淨嘅無核小紅棗啦，呢度咧係15g 嘅葱段。好啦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啦。鑊落咗3湯匙油，另外就要預備一煲咧2000cc 嘅滾水，油熱啦。筷子擺落去起泡啦，就將條魚擺落去，每面煎1分鐘。跟住將啲薑片、葱段加落去，倒入2000cc 嘅滾水。就大火煮佢5分鐘，10分鐘之後，我哋反一反條魚，加入60ml 嘅米酒、蘿蔔啦，同埋紅棗。我哋冚一冚佢，等佢煮翻滾啦。佢滾起啦，就轉細火煮佢30分鐘。我已經聞到好香啦。加入2茶匙鹽調味，攪一攪勻佢。咁就做好呢個鮮甜美味嘅魚湯啦。